做乜嘢啊？係識都當話唔識啊！係啊，可以咁樣，係都識都話唔識啊！咪都要話識嘅，始終企喺呢度啊嘛。企咗喺度都可以話唔識。啱啱好係清咗出嚟㗎。對面隊，對面隊嘅奸細。佢做咩啊？我唔知啊。佢係咪干擾球證啊？真係有啲。就喺度鬧啊！哇！呢啲肉酸得滯喎，咁樣落出嚟。咪交好啲，唔得交身直接交身後跑得㗎啦。咁變身個波俾佢搶。我真係少見喎，其實咁樣俾人清咗出去。知唔知咩事啊？左中場拉左冇人。哦，食煙。哦。哦，咁啊真係，咁啊真係有抵俾人講。又冇咗人啦，左邊，司徒文。我哋見到突然間喺度話佢，跟住你以為你好威啊？Nice！譚松榮有冇得正選啊？未見過佢正選嘅。正選過。哇！睇波啊！你一近後先危險啊！拍遠係盡量屈啲遠射咯，可能要。冇，佢遠射機會都冇啊！係2球咯，上半場1球，下半場呢1球咯。佢前面嗰啲唔夠人跑，又唔夠人身位，爭啲咯。學界又唔會話差得太遠嘅，即係始終唔係精英賽，精英賽就爭得遠啊。但係後備深度爭得遠。啊，都係。佢嗰邊得幾多個？1個2個。同埋 D1、D2 都爭得遠啦。我其實差得唔遠啦，依家真係。D1 都其實都係得嗰1、2隊。係深城咯。佢深城咁係。比較斷層咯呢隻。深城贏完2都贏咁。贏幾多？係咪啊？係咪深城贏完2贏7-0？係應該深城。起波！起波嘅！好車！走落去，俾落去！來！哇！朗拿甸奴俾落去啊！俾啊！哇！用襠部傳球。應該大髀嚟嘅，聽唔到個下聲。分到啊！攞波！冇俾佢傳出嚟啊！冇俾佢傳出嚟，入翻嚟中間，入翻中間。喂，呢有助教咁樣，助教嗌，主教就係指揮。個訴求就係70分鐘解決戰鬥咯，唔好再拖到10氣話。喂，後面阿蘇伯你後面。喂，車！罰球水都好難嘅。入中間執 second，唔可以咁拉邊，佢大過你執 second 啊嘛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要踢啊！要踢啊！係個車。嚟啊！收啊！俾啊！要係啊？點解嘅？畢生未啊？李家明。到
落翻嚟啊，落翻嚟。真係越咗啊！正確咁佢係諗多咗佢，早啲俾人哋仲要轉身追啊嘛。佢空間多啲嘛。個12號本身未轉到身嘅，但係佢等多一秒就已經轉咗身。空間多啲，機會追得晒。都係，因為人哋都打橫向後跑嘅啫。轉唔到身喎。準備打過嚟啊！準備得啦，呢個位啱啊，呢個位啱晒啊！準備啊！唔好褪，唔好褪，準備轉到身啦，準備啦，準備出嚟，準備出嚟。攞得，啱啱位啊！有啲似布斯基斯咯，佢個中場。去埋。唔夠力啊！打開排球咁喎呢個。嗯，4隊呢個龍算係最似樣嘅。卡係嗰個。而嗰個冇乜受考驗啊，但係上場睇，佢正安仔，係佢啊，係同一個。咁佢爭啲啦。唔係，其實不過老實講真嘅咧，學界最後尾個最緊要防守嘅都係陸門咯。佢唔嗌交，其實已經失少好多波。係。想扭法，越扭越多，越扭越多。小王入波啊！新馬會。即係唔係話扭唔到嘅，但係扭完冇乜嘢做咯。咁喺嗰度，困嚟困去都走唔出嚟，喺要轉邊啊！真係引晒啲人去啊！喺後邊啊，出炮！唉，終於出界。後邊啊！仲換人，換搭去嗰度，對焗住，都合理嘅。頭先應該拖咗4、5分鐘啦，而家應該13、14分鐘啦。交名！踢隊去走啊！佢就係最前㗎，踢住。叫 Lance 啊！最前啊！似女仔名嚟㗎。
追晒，快追晒！要埋啊！好進！快！係啊！跑步嘅姿勢咁誇張嘅，繼續！打人啊佢好呀，快落翻嚟，望翻波騰啊！望翻波群，收入中間啊，史立文。睇過去。慢慢。要買。後邊咗。落翻嚟阿坤，落翻嚟，係落少少得啦。一開點就埋去啦，開點就埋啊！坤！旁邊啦，左邊。走來。阿俊鬥一鬥喺度，唔好入去阿俊。中場冇起鬥一鬥喺度，冇晒人啊！哇，有推進有轉邊，唔好太內疚啦！好波！哇！睇唔出喎，咁靈活嘅呢老闆企好，望翻入邊，捉後邊，後邊，捉冇！OK。曼城咁個款喎，死都唔肯射嘅喎。死都唔射。一定喺禁區入面猜抖走狗啊！係咪要換賴浩維上嚟？賴浩維？咁喺度咩？落翻嚟，夠啦，唔好再彈。喂，捉人後邊，喺後邊幾個啊？喂，姑姐，攞波先，我哋先，走得，退啦，打出來啦，沒有 ，OK， 推上先，OK， 好波先，再推埋啲得嘛，再啦阿坤，第一個阿坤來啦，阿坤。哇！起到擠到入去喎。倒掛解圍都出埋。出嚟！今日。冇力啊！佢哋真係呢個咁熱嘅天，最夾硬屈。兩個九唔使咁多啊！人長條線，唔好咁後，出翻嚟啊！人長線。
攻太快，攻太快！接吧，接吧！可以接界拍車嘛？你太苦。追住啊！周周係咪咁區頂？周周咁區頂啊！周周咁區頂。冇法啊！慢慢嚟，好嘅，個車，個車，啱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老豆出嚟，左邊啊！唔好係咁走。左邊啊！出界喎，出界。波，有仔，有仔。好啊！有冇機？球仔，球仔，球仔，來見，歐洲同埋阿莊，過嚟，快啲啊！多兩步啊，唔該。